哇！真係喎，前後都冇車，睇睇個倒後鏡先，睇個倒後鏡先，真係前後都冇車，哇！成條路上面得我哋一架車喺度行。最多一架車過嚟。哎呀，真係，喂！我哋已經喺 Brampton 噶咯喎，係啊，啲空地好大。Keldon 喺度好似。Keldon 啊，Keldon 啊，呢度係。又到啦嗱，黑力嗰度到翻喺度走翻屋企㗎啦。有印度佬賣地嘅，哇！真係啲印度佬個個都。OK，呢度好似形成一個 group 咁，印度人幾乎就嚟控制加拿大啲經濟嘅。嗱，石油有好多都係嗰啲印度人做 owner，即係啲油站啊。然後咧 transportation 咧就係嗰啲錫克教嗰啲人啲 Sikh people 去控制住啊。所以佢如果你華人做呢個運輸啊，即係揸貨車咧，可能唔夠佢競爭嘅。佢哋真係一個 group 咁做。咁而家咧啲地產啊，玩地產又係多數印度人啊，點樣打破呢個僵局咧？